Hello， 各位聽眾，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中大校園電台。今日我係大家嘅 DJ 安仔。喺上一集嘅最緊要識揀書院重溫篇裏面，就會講述咗我哋教歷史悠久嘅4個 college 啦，包括新亞、逸夫、崇基、聯合書院咁。而今集嘅第二集最緊要識揀呢，我哋就會重溫宿舍篇嘅。而宿舍篇我哋就揀咗崇基書院裏面嘅2個宿舍啦，包括文質堂同明華堂。喺嚟緊嘅新節目裏面，我哋都會有更多嘅宿舍資料介紹嘅。想知更多我哋嘅資料，大家可以嚟到我哋 Facebook page， 網址就係 facebook.sensation.cucr。係，大家好，歡迎嚟到最緊要識揀嘅節目。咁我係節目主持人 Tony。咁呢，今次有少少唔同，我哋唔再訪問學系啦。今次訪問嘅對象呢，係一間宿舍嚟嘅。咁就係崇基學院，即係中大入邊嘅4間書院入邊其中一間崇基學院嘅其中一間宿舍文質堂。咁我身邊呢，就有2位文質堂嘅係咪宿生會嘅莊員嚟噶？係啊，現莊嘅莊員係嘛？咁不如自己介紹自己一下。OK， 咁我叫 Shelly， 係而家現莊嘅宣傳。哦，你係現莊嘅宣傳。係啊。我叫 Amelia， 我係現莊嘅福利。咁我係1年班嘅學生啦，就係讀 journal 嘅。哦，你讀 journal 嘅。Shelly 讀咩係噶？我都諗住讀 journal 其實。你都係想讀 journal 嘅。係啊。哦，咁樣嘅。咁咧，其實咧，首先介紹下宿舍啊，書院嗰啲啦。咁喺大家入學嘅時候，每一個學生都要揀，如果有4個書院揀，咁佢可以揀翻自己所屬嘅書院。咁有崇基學院啦，聯合啦，咁仲有逸夫同埋新亞嘅。咁崇基學院就係其中一個啦，咁就係最近火車站嗰個嚟嘅。咁就有最多間嘅宿舍，但係咧，咁宿位其實就同其他嘅書院差唔多嘅啫。咁今次介紹個文質堂，咁我想問一問佢哋，因為我都唔係住文質堂嘅，已經係文質堂係女宿嚟嘅，即係淨係女生先俾住嘅。咁想問一問啦，文質堂咧有幾多個宿位噶？文質堂一共有120幾個咯。120幾個，其實都算唔係話太少，因為係間女宿就會唔會話好多人揀文質堂？我想問係咪？會唔會好多人揀文質堂啊？其實呢個我又唔知，因為我自己就冇參與話去開會或揀宿生嗰啲啦。跟住同埋另外，其實我入文質堂嗰陣時唔係我自己揀嘅，因為其實我係澳門學生啦，咁所以第1年嘅時候係 assign 俾我哋嘅咯。係咪即係話 non-JUPAS 嗰啲咧，照計啲宿舍咧就係 assign 俾你哋嘅？係唔可以話 non-JUPAS 咯，我係 international 咯，咁 Shelly 係 mainland 咯。咁樣嘅。咁其實咧因為我自己都有住宿嘅，咁我住男宿嘅。咁想問一問翻大家咧，其實揀宿舍嘅時候咧，會根據啲乜嘢嘅準則嚟排先後次序噶？你哋嗰陣時，如果俾你揀啦，因為一嚟我諗你下年都有得揀啦。如果俾你揀，其實你會用啲咩準則嚟排先後次序噶？如果有得俾我揀，哇！呢個好假設性嘅問題，因為你冇得揀。係啊，第1年其實冇得揀咯，但係呢1年之後都其實有得揀嘅。但係我同 Shelly 都係揀翻住文質啦，咁一來就已經係莊園啦。咁另外同埋其實住慣咗一個地方嘅時候，都唔想話成日去變啦。Shelly 覺得 Shelly 有咩意見啊？同埋我覺得講普通話冇所謂。其實我覺得很重要的是要看那個宿舍的氛圍和自己的興趣啊等等一些方面到底吻不吻合。即係話你覺得環境或者睇翻自己嘅興趣咁樣嘅。係啦。咁不如介紹下文質堂呢間宿舍。頭先講過就有120個宿位。想問一問120幾個咁想問一問，因為我記得填宿嘅時候都有分什麼單人房、雙人房、三人房嗰啲啦。咁想問一問，文質堂咧係乜嘢人房居多噶？雙人房居多。係咪差唔多全部都係啊？每一層可能會有1-2間係3人房至4人房，有幾多間啊 Shelly？ 我嗰層係有11間啊。係唔係有幾多間雙人房？幾多間3人或者4人？3人房係有1間3人房，同埋有兩間4人房。哇！1間3人房，2間4人房啊！哇，4人房咁係咪係大啲嘅係嘛？係啊。佢哋會係尾房，3人房同埋4人房係尾房。尾房嚟嘅。咁
咁可能就中意住2人房嘅同學，咁其實都可以揀文質堂啦。咁3人房、4人房或者都其實咧想知道翻拍房嗰方面咧，即係拍係同邊個同房咧，係有啲咩程序噶？其實都幾自由，因為我哋就會係入宿嗰一日，咁就一齊集合喺大廳嗰度啦。跟住其實就好似大家係去傾下偈，去認識新朋友咁樣。其實都係好隨心咁樣揾到，覺得即係合眼緣，又或者搭到最型嘅話，咁就會拍房。即係好似我自己咁樣。我上年入嚟嘅時候，我就同一個馬來西亞嚟嘅同學拍咗房。哦，咁啊，即係可以認識到，其實我自己覺得啦，住宿嘅朋友可能好大機會啦，因為住宿嘅朋友其實比較少翻屋企啦，見到最多嘅人就係自己同房啊，我覺得呢個關係非常之要珍惜啦。咁其實原來咧拍同房咧就係去到宿舍嗰日咧就先至揀 roommate 嘅係嘛？係啊，但係有陣時如果係嗰日唔得閒去抽嘅話，咁就可能之後會 assign 咯。哦，咁樣嘅，咁不如講下係好似係高一揀先係嘛？係咪啊？其實呢個你講緊揀同房定揀房？揀房啊？揀房啊？係啊。高一揀先啊！咁想問一問，頭先唔記得問添，文質堂咧有幾多層噶？文質堂有4層嘅，4層咁就冇 lift 嘅，冇 lift 4層。哦，4層係咪4層都有房啊？係啊，4層都有房。我覺得頂樓係晾衫噶嘛，係嘛？哦，即係如果你計埋頂樓嘅話，咁你計埋地下嘅話，咁咪有6層咯。哦，即係地下就係 lobby，跟住4層咧就有房嘅，頂樓咧就晾衫嘅。係啊，同埋有讀書房咯。哦，有讀書房啊。其實咧講到讀書房啦，咁啊想問一問，其實可能每間宿舍嘅設施都唔同嘅，咁想問一問，文質堂咧有乜嘢設施係俾啲宿生去享用嘅？我哋先講 lobby 啦，咁我哋會有乒乓波台啦，咁但係其實乒乓波台都唔係成日擺出嚟嘅，因為都驚壓頂。咁另外就仲有琴房咯。有琴房噶？係啊，琴房噶。我使唔使 book 咁樣噶？哦，咁好似又唔使喎，因為其實喺宿舍入面都唔係好多人要用琴房，咁同埋我哋有會議室啦，跟住樓上咧 ，Shelly 你講下。其實樓上仲有讀書房啊之類嘅。讀書房係。讀書房夠唔夠用噶？因為一考試時候咧，咁個個都要讀書嘅，咁就無可奈何咧。有時讀書房會爆喎，咁會唔會有啲咁嘅情況嘅？其實平常一般人都會選擇在自己的房間看書的人都很多。然後比如說在考 final 期間的時候，大家都會選擇去讀書房看書。其實讀書房的空間還蠻大的，所以不會爆的。即係原來讀書房都夠嘅。咁其實因為我都係一個崇基嘅學生啦。咁我知道咧，考試嘅時候咧，崇基嘅茂拉即係茂老師圖書館咧，就會開翻佢嘅自修室係通宵開放嘅。咁如果溫書就唔需要太擔心嘅。咁想問一問啦，即係問翻啲生活啲嘅問題啦。好啊。即係你諗下，你嘅起居飲食都可能喺一個文質堂噶嘛。咁嗱，照顧翻一啲咧未必識煮嘢食嘅朋友，想問一問附近有冇canteen 咁樣嘅？即係或者係佢文質堂住文質堂嘅宿生咧，行去 canteen 要幾耐到噶？最近嗰個 canteen 當然係眾志啦，咁即係 CC 嘅 canteen 啦。咁我哋行落去，其實行一條樓梯已經到，其實都唔使5分鐘已經到，好近。咁但係眾志堂嘅膳食可唔可以接受咧？大家覺得？呢個佢係 canteen 嘅問題，同埋即係各有各人口味咯。係啦，咁其實Shelly 不如講一講，如果你唔中意食眾志堂啲嘢，你會食乜嘢嘢咧？其實我自己會攬住去沙田嘅。即係就會出去沙田食嘅。係，同埋有時我都會自己買啲餸，係 pantry 同啲 friend 一齊煮餸。咁想問下，如果你買餸喺邊度買啊？買餸係我去百佳，其實有時我啲 friend 都會教我去街市買餸。街市邊度近啊？佢哋會教我去火炭，不過而家我都唔知喺邊度。咁樣，咁其實咧住 CC 咧就有道好，因為最近火車站，咁出去買餸或者食嘢咧，咁可以話多個選擇啦。咁火車站附近亦都有一間連鎖式嘅快餐店喺度嘅。咁想問一問啦，問完食嘅問題都未問完啊，唔好意思。咁就想問啦，
頭先照顧完一啲唔識煮嘢食嘅朋友，咁而家講翻啲中意煮嘢食嘅朋友，就好似阿 Shelly 咁啦。咁中意煮嘢食嘅話咧，咁個 pantry 夠唔夠大㗎？即係會唔會話成日爭住用咁㗎？係有幾多個 pantry 嘅文質入邊？每一層都會有一個。每一層都有 pantry 嘅。咁除翻開，我諗即係十零間房用一個 pantry 咁。同埋其實我想問下，因為我冇入過女宿啦，可能比較少啲。咁就想問，其實咧女宿入邊咧，或者其實其他宿生咧，會唔會成日都煮嘢食㗎？其實呢個要睇每一間宿舍唔同啦。其實有啲人會好中意自己喺 pantry 煮嘢嗰個 feel 啦，但係有啲宿生就唔會中意啦。就係啦，咁我住男宿咧，咁就比較少人煮嘢食嘅。咁但係就係想知道女宿入邊咧，係會唔會成日咧幾個女仔圍埋煮飯仔咁嘅？會啊，真係會。同埋自己都好中意。好多時候幾個女仔圍埋一齊煮嘢食咧，就肯定有幾個係唔係好識嘅，跟住有一個就好勁嘅，然之後喺度教大家煮咁樣。即係有得學有得食喎。係啊，因為其實啲女仔想學煮嘢食嘅話，翻屋企煮又好似唔係好方便，即係又唔夠大，所以搵人教咁樣。咁同埋如果喺學校 pantry，即係可以俾你衰又唔怕樣衰咁樣。係啦，即係大家都係初學者。係啊，煮禍咗又唔怕有咩問題咁樣。哦，咁樣嘅。咁但係咧，我哋都知道咧，大學入邊咧煮嘢食有佢嘅規矩喺度。個規矩係乜嘢啊？知唔知？大學入面煮嘢食啊？係咧。就唔好喺房入面煮咯。係啦。係咯，仲有冇啊？如果你知唔知啦？我都係差唔多，即係唔好喺房入面煮咯。等我開估啦，大學入邊咧係唔可以用明火煮食嘅。哦，咁我反而冇嚟，冇留意到呢樣嘢。住宿舍嘅朋友咧就記住帶個嗰啲鐵嗰啲撐啦，做induction嗰啲撐啦，咁就先可以煮嘢食，因為唔可以用明火嘅。係咯，你見到大學邊有人燒嘢？你講起我係發覺全部都係電爐啊，或者冇火煮食嗰啲。係啦，咁衣食住行，咁講完食，講翻轉頭或者衫嗰方面啦。咁其實或者咧，你見到咧住宿嗰啲人咧，衣着係會隨便啲，係咪啊？我覺得其實係個人風格咯。因為我見到咧，譬如O Camp 嘅時候咧，就好多人着住件O Camp 嘅 T， 咁就喺個宿舍附近就流連咁樣。其實會唔會係即係住得宿舍多？因為大家都覺得大家熟絡咧，就會咁樣嘅。因為其實已經覺得宿舍係自己屋企，咁其實周圍嘅範圍其實覺得好似屋企周圍咁樣。咁其實可能着得頹啲，譬如好多時都係短褲，跟住頹 T 拖鞋咁樣落去。其實都唔會覺得點乜問題嘅。係啦，咁問一個其實崇基學院嘅同學咧，最開心就問呢樣嘢。大家係咁着完衫，要洗噶嘛？咁想問下，文質堂洗衫使唔使錢噶？唔使啊！大聲啲啊！唔使啊！點解嘅？基本上係崇基所有人都唔使咯。係啦，崇基學院嘅人咧洗衫係唔使錢，但係乾衣咧就要嘅。係咁，但係其他學院咧係兩樣都要嘅。咁呢個就會比較開心啲啦。問一個比較女宿唔好咁問添，open 啲嘅問題，點樣晾衫咧？大家其他宿我唔知，我哋會晾喺天台咯。即係我頭先講過，天台有個位晾衫，夠唔夠位噶？咁成百幾個宿生，其實都夠嘅，因為有啲宿生佢哋會用乾衣機直接去用乾衣機。係啦。同埋有嗰陣時啲宿生佢 weekend 翻屋企嘅時候，佢可能佢帶翻屋企洗咯。咁頭先講過啦，文質堂係一間女宿嚟嘅。咁其實頭先又漏咗少少嘢講。每一間宿舍咧都有佢哋自己或者宿舍規定嘅探訪時間嘅。咁男宿、女宿或者男女宿個規定係唔同嘅。譬如我男宿咁，可能開放少少，就每個星期1至5就11點半之後，每晚11點半之後就唔會俾人喺度瞓，即係喺度留喺度。咁想問下咧，你記唔記得文質咧？個規矩就係話譬如男生咧就幾時只可以留幾時，女生只可以留幾時咁樣嘅。其實可能都係女宿方面會管得比較嚴啲嘅。如果平時1至5嘅話，男生可以喺宿舍即係可以嚟探訪，我哋叫探訪時間啦。係如果我冇記錯係1點鐘至到9點鐘。即係下晝1點到9點咁樣。係啦，跟住 weekend 嘅時候，好似就朝頭早嗰個時間就會早少少嘅，就好似係10點鐘咁想開始。因為我記得咧，
崇基學院或者其他學院啊，某啲女宿咧係1至5咧，男生係唔俾入嘅。其實係得一等嘅啫。唔係㗎，唔係一等嘅，一等嘅。譬如我哋崇基有一等啦。我知道 NA 即係新亞書院咧都有一等女宿咧，係1至5咧就唔俾男生入去嘅。咁其實雖然咁樣講啦，但係你會唔會有時見到咧有啲男生咧喺你哋嘅女宿度咧喺度徘徊咁樣嘅？你係講緊探訪時間定非探訪時間？both 啦。both 其實探訪時間嘅話，咁見到男生喺度，咁其實好正常啊。咁就係啊，大學生 open 少少，即係個 open minded 少少啦，就唔好話覺得呢啲係一件好大件事。你上到嚟就住宿咧，就要適應呢一樣嘢啦，係啦。其實同埋有陣時嗰啲男仔唔一定話真係男朋友咁樣，其實有好多係可能上嚟傾 pro 啊。係啊，做 project 咁，我哋成日都做 project，或者會攞咗間讀書房或者會議室啦，去傾下 project 咁樣都會㗎嘛。讀書房唔會，因為其實我係讀書房要求係要靜嘅，所以讀書房係唔可以傾 project 嘅。咁其實另外其實我哋會議室咧，其實係要 book 嘅咯。即係之前要 book 噶，係啊，其實佢會門口貼咗張 form 咁樣，如果你想係某一個時間嘅話，咁你就填咗，但係就要之前填定嘅咯。咁其實如果傾 project 咧，大部分人都會中意喺 lobby 傾咯。原來咁樣嘅，咁不如我哋休息一陣先，下一 part 翻嚟繼續講下喺文質堂入邊嗰啲女生嘅生活係如何啦。好啊，唔該你。Melancholique maca is the thing to say on a bright Hawaiian Christmas day. That's the island greeting that we send to you from the land where palm trees sway. Here we know that Christmas will be green and bright. Sun will shine by day and all the stars at night. Melancholique maca is a wise way to say Merry Christmas to you. Melancholique maca is the thing to say on a bright Hawaiian Christmas day. That's the island greeting that we send to you from the land where palm trees sway. For here we know that Christmas will be green and bright. Sun will shine today and all the stars at night. Melancholique maca is a wise way to say Merry Christmas to you.係歡迎大家翻到嚟，最緊要識揀第二部分。咁今次介紹嘅呢係一間宿舍，係崇基學院入邊嘅文質堂女宿嚟嘅。咁呢，可能大家未入宿啦，或者未住過宿呢，都唔知道呢，原來宿舍入邊呢有好多活動玩嘅。咁但係嗰啲活動喺邊度嚟嘅呢？知唔知啲活動邊度嚟噶？你問得我哋，咁我哋係咪應該俾翻你答呢？我唔知啊，咁啊，梗係我哋搞嘅啦，宿生會搞嘅。宿生會搞嘅，其實宿生會係啲乜嘢嚟噶？想問一問啊。宿生會係啲乜嘢嚟噶？係咪一定要哥哥姐姐先做得噶？阿姐姐先做得你女宿？
咁又唔係嘅，其實只要有心想即係為宿舍為宿生即係盡一分力嘅同學，咁無論佢係 Year One，就算係畢業班都可以 join 嘅。係啦，咁其實宿生會係咩嚟嘅？係一班想為自己嘅宿舍去服務嘅一班人，咁組成一支莊咁樣嘅。咁你哋宿生會有幾多人啊？我哋宿生會有11個人。有11個人，咁啊，可唔可以講下大家嘅 pose 同埋分別為呢個宿舍有啲咩貢獻咁啊？咁首先堂主唔少得啦，咁其實即係宿生會會長啦。咁另外我哋會有宿生唔係叫會長，應該叫宿生會主席。跟住另外我哋就會有內務副主席啦，同埋外務副主席。咁其實呢三個入面，主席其實當然係作為一個領導嘅位置啦。跟住另外就協調各個莊園之間啦，同埋係作為可以話係社交同宿生之間溝通嘅橋梁，同埋姐姐啦。我去諮詢咁樣，跟住另外就會有內務副主席同埋外務副主席啦。咁外務副主席嘅話，因為其實崇基有10個宿舍啦，咁有陣時會係有一啲係宿舍委員會，宿舍委員會就係崇基本身嘅一個會啦。咁就會有陣時會 call 啲會揾晒10個宿舍嘅代表啦。咁通常呢個就會外務副主席去做啦。咁內務副主席就會負責翻宿舍入面嘅一啲溝通方面，譬如你宿生向宿舍方面反映咗一啲嘢嘅話，咁其實係會向翻姐姐或者係向翻社監表達啦。跟住咧，其實其他嗰啲 post 咧就會視乎究竟嗰支莊有幾多人 join， 然之後係去 allocate 咯。係啦。咁其實我哋比喻係，譬如我哋今日上嚟嗰2個都係宿生會嘅莊園啦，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係分別做啲乜嘢噶？好 ，Shelly 你介紹先啦咁。那麼我是宿生會的宣傳，那我主要做的可能會是設計一些 poster 或者是出一些 news group， 然後就會告訴一下宿生我們的活動會是什麼，然後讓他們積極的參與我們的活動。係啦，每間宿舍嘅宿生會真係會搞好多活動俾佢哋自己嘅宿生嘅，咁陣間會講下會有啲咩活動啦，咁仲有我哋要做啲乜嘢噶？另外一位主持，其實我就係宿生會入面嘅福利啦。咁其實福利方面咧，好緊要，其實都幾緊要啊。因為譬如以我哋宿舍為例啦，咁我哋有雪糕櫃啦。咁其實我就會負責定期日入翻啲雪糕啦。跟住另外就會有報紙，有雜誌架啦。咁我都係我負責去買雜誌啦。跟住其實除咗呢一啲自己個 post 會負責嘅嘢之外，其實我哋即係定期嗰啲活動啦，咁都會係有唔同嘅人做 PIC 嘅，咁就會負責翻 PIC 嘅工作咁咯。係最想你講嗰樣都冇講到添，就係福利咧係負責咩咧？煲糖水，冇福利冇糖水食噶啦，係咪啊？其實我哋唔係，我哋個宿舍咧，煲糖水嗰個係即係煲糖水個糖水會係做一個活動，咁其實係會揾翻 PIC 負責噶咯。我哋有 PIC 就專門煲糖水嘅。其實係嗰一次嘅糖水會就會有一個 PIC 咁樣咯，咁所以係其實唔同人煲嘅。咁最重要咧都係俾大家知道咧，入到去每間宿舍咧都會品嘗到宿生會嘅莊園嘅手勢，咁呢個係好緊要嘅。咁其實咧，我覺得啦，每一間宿生會，每一間宿嘅宿生會咧，搞好多活動咧，其實都係為咗增進大家宿生之間嘅友情嘅啫。咁你可唔可以提下咧？你哋宿咧搞啲咩活動啊？你哋支莊？我哋之前其實而家暑假就冇活動啦。係啦，因為就唔係住宿嘅，暑假就可能5月尾就要 quit 宿咁樣啦。咁其實之前嗰段時間，其實有好多時間都係俾副杯 occupy 咗嘅。副杯就係崇基係啊，1年1度嘅大事嚟嘅。咁其實之前我哋都有搞過糖水會啦，咁有同層啊，即係比較熟悉嘅人，同埋其實我哋都會開咪，即係邀請宿生嚟參加嘅。咁其實宿生聽到嘅時候，其實佢有時間嘅話，佢都會好樂意去參加咯。咁嗱，咁有一啲宿生咧就好中意玩，咁譬如咧成日落嚟糖水會啊，跟住食完糖水，咁唔止真係食糖水咁簡單，可能會傾下偈啊，睇下電視咁一齊。咁但係當然有啲宿生咧就中意靜啲嘅一面嘅。咁你自己覺得啦，文質堂咧會唔會適合一啲喜歡讀書中意閂埋房門，即係俾到一個寧靜嘅環境佢啊，同埋玩得嘅人中意玩嘅，係咪兩樣嘢咧都 provide 到俾佢哋噶？我覺得係動靜皆宜啊，其實。
哦，即係兩個鋪擺喺度俾佢哋，係啊即係你係啊温書咧，唔會無啦啦有人開門，哇出去玩啦，應該唔會啫，大家都互相尊重。好少啊，好少。同埋其實就算我哋開咪，我哋都有規定開咪時間，即係我哋唔會喺太夜嘅時候開咪，因為其實係好需要宿生噶嘛。係啊係啊。嗯哦，咁想講翻啦，富源國杯咧就係宿舍同宿舍之間嘅一個比賽啦。嗯嗯，咁但係咧，為咗公平起見咧，即係宿舍同宿舍咧都應該有男同女嘅參賽者噶嘛。咁但係文質堂係女宿嚟嘅喎，咁點解決呢個問題咧？ Shelly 你答。係啊，因為我哋有我哋嘅有宿係英蘭堂，跟住英林堂係啊係啊，係啦，唔好意思我哋嘅有宿係男宿嚟嘅英林堂，係啦亦都真係我住嗰間啦。係啦，咁啊，你覺得咧？你哋係女宿啦，咁同男宿咧有個咁樣有宿嘅關係咧，有冇對你有咩影響？覺得係有會唔會話好多啲機會識下啲異性咧？即係擴大嗰個朋友圈咁嘛？都會啊，即係其實尤其是係副杯啦，副杯因為其實係好多時候有啲項目係男女一齊參與嘅，咁亦都係男女一齊練習啦。咁其實都會識得到即係有宿嘅男仔咁樣。咁其實另外有陣時有一啲即係其實宿舍入面會有一啲嘢係女仔即係好難去做，即係譬如我哋之前搞春茗嘅時候咧，咁我哋要去要去搬啲台，咁就唯有揾啲男生嚟幫手我有咁樣。份幫你搬㗎嚇。係咩？梗係啦，咁咧係喎，仲有喎春茗，你哋有冇搞噶？係咪有啊，我哋有年年都搞，我哋年年都有搞春茗同埋開學飯咯。哦，仲有其實基本上有迎新嘅係啊，迎新嘅活動動咁樣。咁其實有好多活動，通常都係會一代傳一代啦，即係有啲年年都會搞嘅活動都會傳翻落嚟。咁但係有一啲可能係睇翻嗰一年嗰一屆嗰個裝，咁佢 prefer 啲乜嘢，或者佢加啲新花款，又或者將以前嘅一啲活動去改良下咁樣咯。哦，咁講到生活嗰方面啦，咁講下啦咁一班20幾歲嘅年青人住埋喺同一棟樓入邊，咁總要有個人管住嘅。咁管住你哋嘅人咧，就係我哋俗稱叫樓挑，其實係一啲 tutor 啦。咁同埋嗰個叫乜嘢咧？社監，冇錯，社係啦監。咁你覺得你哋宿嘅社監同埋樓挑咧，好冇人啊？我哋嗰個係即係我哋唔係層層都有 tutor，我哋係全個宿有一個 tutor 咯。係啦，因為120人其實都係比較細一啲，因為有啲書院咧，一間宿舍譬如有300-400人咁樣，就層層都有 tutor 嘅可能。係咁你哋嘅關係好唔好啊？關係好好啊！會唔會好似以前咧老師學生咁兵捉賊咁樣噶？我咁唔會，咁其實同埋即係大學生始終都會識自律，咁其實都唔會話需要即係好似好係做小人咁樣，要即係管住晒咁樣。咁我覺得其實個關係係好好咯。哦，咁其實頭先講到咧嗰個社監咧，有少少似咧一間宿舍嘅媽媽嚟㗎，係咪啊？係啊係啊，係有即係可唔可以講下咧社監同你嘅關係？好似話有時咧就會請你食飯，或者佢每年嘅宿生會裝啦，成咗裝之後咧都會同你食一次飯咁，係咪噶？係啊，即係譬如我哋咁樣，我哋個宿舍上裝嗰陣時，咁佢就請咗我哋去 show 嗰度食飯，同埋即係兩支裝一齊咧，上裝下裝咁樣。跟住，然之後其實佢平時咧，佢都會請我哋去佢屋企食飯。咁其實佢屋企就喺文質入邊咯。哦，咁樣嘅。咁想問一問啊，其實問翻啲 overall 啲嘅問題。其實你覺得文質堂咧嚟講咧，喺環境嗰方面咧，O 唔 OK 咧？比起其他崇基嘅宿舍嘅話 ，Shelly 你覺得咧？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係啊，幾好嘅環境。係啊，可惜我冇得揀，我係男仔。其實呢個又睇每一個人嘅idea 啦。譬如我那我自己來講的話，我就會比較喜歡文質的這種 style。點解嘅？你覺得你中意嗰種咩 style 啊？因為我覺得在文質的話，就感覺和其他的宿舍之間的成員感覺的關係非常親切，像就好似屋企人嗰啲 feel 啦。哦，即係好似翻到屋企咁啊！係啦，即係雖然咧離開咗，即係唔係成日翻到屋企咧，但係咧都有另一種話，哇，好肉麻添，另一種嘅溫暖噶嘛。其實我覺得即係大家會有可能有唔同嘅感受，但係我哋兩個都覺得其實係幾溫暖咯。其實可能我哋未感受過其他宿舍個氣氛，咁可能其他宿舍都有佢溫馨嘅一面，但係其實即係站喺我哋嚟講，我哋會覺得文質其實俾到溫暖我哋。哦，咁
問一問一啲揾翻環境嘅問題啊。我唔頭先講過你係讀 journal， 咁我唔知喺邊度上堂啦。咁但係咧，如果去唔同嘅上堂地點咧，方便啊嘛。其實都 OK 嘅啦，因為我自己會比較多喺新亞嗰邊上堂嘅，係啦，即係基本上我全部堂都係喺人文館嗰度上堂，咁其實都 OK 嘅，想行路想搭車都 OK。係啦，咁隔離有校巴站啦，咁如果想行上去，咁可以經呢個蒙民偉樓上去，都唔係太遠嘅啫。係啊係啊。哦，咁樣嘅，咁總括嚟講啦，你滿唔滿意你住咗1年文質堂嘅生活啊？唔滿意都唔會下年都揀翻佢啦。係啦，咁 Shelly 咧，其實我自己都好滿意啊。你好滿意啊？係啊。我下年真係揀文質啊嘛，你冇諗過揀其他男女宿咩？因為女宿可能你會覺得悶，雖然話有宿，但係面對住嘅始終都係一班姊妹啦。嗯。不過我哋都係而家係宿生會嘅莊員啊，下一年一定會揀文質堂。係因為我哋個莊期會仲有一個係啦一個 sem 啦，咁所以都會下年都係住翻去文質，繼續為文質宿生服務咁樣咯。咁同埋另外一方面，你講到話可能如果女宿嘅話就比較少接觸其他異性。咁其實我覺得自己係入面都已經會有其他嘅男同學啊，咁其實可以去認識。咁我覺得有唔同方面咯。係啦，咁女宿或者其實都可能有佢優勝嘅地方啦。譬如同啲女仔會玩得埋啲，其實可以做姊妹。男宿都有好似兄弟咁樣啦。咁你我而家俾少少時間你鼓勵下佢哋入文質堂啊，做下宣傳啦。做下宣傳啊！咁我覺得呢啲嘢有麝自然香嘅。後話好自信噃。唔係，同埋其實好難講，因為其實我哋嚟講，我哋只不過係住即係崇基入面10個宿舍入面，我哋只係住過文質啦。咁其實其他宿舍個社堂氣氛，又或者環境啊、設施嗰方面，我哋都冇話去領略過，又或者冇去體會到。其實可能其他宿舍又有好多佢嘅特色，有好多佢優勝嘅地方。咁其實我覺得係各有各特色咯。但係我住咗文質係1年呢個生活，我好滿意咯。係啦。咁同埋其實即係宿舍，即係做下宿生會咧，其實更多時間都可能會係 dedicate 咗俾宿舍啦。咁啊，可能搞啲活動啊，同埋參與一啲聯宿嘅活動咁樣。咁我自己都幾中意文質咯。哦，所以你有咩感覺啊？住1年？其實我很同意阿咪的講法。其實文質它雖然作為一個旅宿，但是它也是動靜皆宜的感覺。然後給那些很 active 的宿生也 OK， 給那些很喜歡安靜讀書的宿生也 OK 的。當然還有其他會有自己的這種style。當然其他宿舍也會有他們的特色。我講得好啱啦。咁我自己唔係住文質嘅，但係我覺得其實文質環境係幾好啦，又近火車站，又近巴士校巴站咁，又算係新啦，即係個外觀上咁。其實男宿同男宿啊、男女宿啊、女宿都好啦，其實都係一種生活方法嘅啫。咁好多謝阿 Mi 同埋 Shelly 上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好啊，我哋都多謝你。咁今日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拜拜。拜拜。係，大家好，歡迎嚟到最緊要識揀，我係節目主持人 Tony。咁今集嘅最緊要識揀咧係宿舍版嚟嘅，咁介紹嘅宿舍咧就係崇基學院嘅明華堂。明華堂嘅宿生會嘅莊員咧今日就嚟咗，不如自己介紹下啦。咁大家好啦，咁我就係呢個明華堂宿生會嘅堂主啊，我叫 Hopeful。咁我係體育，我叫 Angle。你叫 Angle。咁樣嘅，想問一問，首先問一問啦，明華堂因為 CC 咧就好多宿啊，10間啦，成日會溝亂啦，可能入 CC 嘅人就咁明華堂喺邊度噶？呢個好似好多崇基人都唔知。咁啊，明華堂都撈亂晒三間都撈亂晒，咁係個樣係似嘅啦，舊舊地咁，但係邊間係邊間咧？嗱，咁樣啦，咁就有幾個咁可以講下咁佢喺邊度先啦。咁3間舊咁差唔多樣，咁的確喺歷史站都最差唔多3間啦。咁咧我哋嘅宿舍咧就係喺眾志後邊嘅，咁但係眾志後邊咧，你背住眾志左手邊咧就係呢個華聯，咁之後咧正面咧就係明華，最右手邊嗰間咧就係應林啦。可唔可以咁樣解釋咧？都 OK 嘅，即係你喺眾志堂食飯，你上樓梯
第一間咧就係華聯，再上少少咧就係明華，落翻去再上翻去咧係啦，就係咁樣啦。係啦，就係咁樣個地理咧就係咁樣啦。咁首先想問一問啊，基本嘅認識啦，啊明華男女宿定係明華堂？係啊，男女宿suppose 係我諗大啲啦嚇，但係其實又唔係喎。明華堂咧個宿位咧又有幾多咧？即係曾經咧有108個嘅，咁之後咧而家變翻106個，但係下年咧因為多2間3人房咧，又變翻108個啦。多2間3人房，點樣變得多咗嘅？嗱，即係咁位啊咁多噶啦。咁啊呢啲嘢就好簡單嘅啫，咁有限嘅空間裏面塞多張床落去就係咁樣咯。咁嗰間房咧就應該比一間正常嘅房就大啲咁多嘅，咁但係就係咯，咁之後就整多張碌架床去，咁就變咗間3人房啦。同即係埋都有樣幾有趣嘅嘢咧，就係話我哋曾經係試過男女同層嘅喎，我哋。哦，係啊，即係曾經我哋3樓係試過3西係女 wing，但係3東係男仔嘅咯。但係3東同3西係咪隔住條樓梯㗎？冇錯，隔咗 pantry 嗰條樓梯啦。哦，咁樣嘅，咁其實係有幾多層嘅明華堂？明華堂如果計埋呢個大堂嘅話咧，咁咪會有4層咯。計埋大堂就有4層，即係話如果淨係計房就得3層嘅。冇錯。哦，咁樣，咁一條 wing 一層有幾多條 wing？ 2條 wing 一層2條 wing 啦，係啊。咁就有加埋有幾多條 wing 啊？咁夾埋咁啊比較特別啲，即係咧建築上面你可以畫到6條 wing 啦。咁但係咧，因為一條 wing 咧就得一間房，而其他咧就係俾社監住晒嘅。咁所以咧其實就係嗰個2樓啦。所以2樓其實真係即係我哋即係通常俾人會特別講嘅都係二東咁，二西嗰邊咧就係唔係即係講二西嗰邊，二東嗰邊咧就社監同加一間房咯。哦咁樣嘅。咁想問一問啊，2人房啊多啊定3人房多噶？咁我哋就係2人房多啦。2人房多啲嘅，係啊。其實應該話係下年先至，下年開始先翻呢個先有3人房啊。係啊。之前有過，而家即係上年就冇嘅。咁今年又開翻2間啊嘛。其他宿舍有，但係我哋冇。係咯。因為我自己住嗰間宿舍都有3人房，或者有啲其他 college 嗰啲可能係全部3人房都唔出奇嘅。係咯。咁樣嘅。咁男女宿喎，咁會其實有冇話規？你哋明華堂咧有冇話規定如果唔係自己明華堂嘅宿生咧，有冇話幾多點就要離開咁樣噶？有嘅，11點半之後咁要離開咯。咁除非即係佢本身係一個崇基嘅學生啦，係嘛？咁然之後就可能要俾翻低社費啊，即係俾翻低嗰一即係30蚊。咁然之後登記單咁就可以留低咯。哦，咁樣可能要俾翻社費咁樣啦。係啦。 11點半之後都唔可以入異性 wing 啦，其實普遍嚟講。入異性嘅 wing 即係因為一條 wing 係以性別嚟分咁樣。咁當然啦。有5條啊嘛，頭先講過。係啊。最主要咁男嘅幾多，女嘅幾多？男嘅咧就3條 wing，然之後女嘅就2條 wing。哦。咁然之後就喺嗰2條女 wing 咧就喺4樓嘅最頂層。哦，最頂層嘅。係啦。咁想問一問啦，因為始終係男女宿咧，咁可能咧中學生或者一啲甚至係男校上嚟或者女校上嚟嗰啲咧，唔係好習慣咧。咁可唔可以講下咧，男女宿咧其實一齊生活係點樣嘅咧？即係譬如話會唔會晾衫嘅地方一齊嘅，會唔會咧？咁係會嘅。咁啊晾衫咪天台啦。咁但係其實大家都即係。我諗話男女校呢個即係可能個影響都唔係好大嘅啫，即係始終大家都上到大學，都成年人都明白應該乜嘢俾人見到嘅，唔係即係乜嘢俾人見到，咩唔應該俾人見到嘅。咁比較私人啲嘅啲都可能攞翻喺自己房啦，或者喺乾完之後收翻去啦。咁可能即係見得人嗰啲咪晾上天台咯。係啦，之前都問過同一條問題，其實真係好似 promote 緊 CC 咁。究竟我哋 CC 洗衫使唔使錢㗎？CC 洗衫咧。好多人都覺得係唔，可以同大家講咧，其實只不過喺啲宿費度收咗嘅啫。呢個咧就係啦，同崇基嘅方面傾偈嘅時候，突然間即係知道呢個消息，原來係咁噶。點樣叫收咗？唔係好明添。即係咧，你嘅宿費裏邊咧就有好多雜費啦。咁雜費包括啲乜嘢咧？其實好多嘅。咁我唔詳細同你講啦，但係我好肯定裏邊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洗衫錢。哦，原來咁。係啊，我都唔知添，住咗成年都。講開又講啦，頭先你話咧，我哋同華聯同埋應林咧，咁就係最舊嗰3間宿舍啦。但係其實舊有舊好，我哋啲房咧又大啲嘅又。係噶。即係比起其他宿係大啲噶。驟眼睇，我覺得係咯，至少。因為其實我哋都有時會入其他宿舍嘅房去參觀下，咁就好似最舊嗰3間就反而係最大係嘛？
咁當然你唔好講文林啦，文林就太誇張啦。文林文林係大到係一間別墅等於我哋嚟嘅2間房咁樣咯。啊，但係因為地理嘅係啦關係地理太同埋遠啦同埋太少房啦，可能係嗯哼，係啦。咁我仲想問一問男女宿嗰啲文化啦，可能係會唔會話成日咧有人煮飯㗎？定係落眾志食多㗎？呢樣其實係都幾跟性別好似有啲關係。啊係咁即係以我了解，舊年我咪喺度住嘅，嗯但係聽講話即係舊年粽子堂嗰個未易手之前咧，咁好多人會落粽子食飯嘅。咁咧今年就呢個粽子堂易手之外，咁啱咧亦都有一位我哋即係煮飯好了得嘅女宿生咧，咁好樂意咧就成日煮飯俾大家食嘅喎。煮飯俾大家食嘅意思，即係有幾大家法啊？女嗰邊就會有個宿生咁樣可能煮，咁佢就唔好大方嘅，唔會話你淨係女有分，即係佢唔會話女仔我哋煮，男仔我唔理你咁樣，即係佢就係咯比較就咁樣啦，就會係好樂意即係煮飯，我煮埋橫掂都係啦，喂有冇人搭一齊食啊咁樣，咁即係男嘅當然煮飯未必個話咁犀利啦，咁可能我哋煮喺頹嘢嘅時候，可能都順手問埋喂你我煮喎，你有冇興趣搭單仔煮埋啦，我煮埋俾你食啦咁樣，咁嗰時就話你出料，我出力幫你煮埋咁樣咯。同埋可能因為我哋宿舍細咧，咁其實男女係玩得好 friend 嘅咯，即係譬如話女仔就可能真係譬如話煮飯啊，咁然之後順手有啲餸啊，咁然之後男仔經過有可能會食埋一份啊，咁樣簡單即係偷食啦。唔係嘅，咁譬如話即係我自己嚟講，咁可能我自己就咁煮個麵，即係可能大家都會話你冇餸啊，快啲嚟食餸啦，唔好咁淨係食麵啦咁樣，即係好 friendly。同埋啲男仔見可能自己煮嘢唔叻嘅，咁其實佢哋好多時候都會譬如話買生果即係我哋入到夏天都試過好多次，就譬如話佢哋會買個西瓜咁，跟住就因為其實我哋住人記得2、3、4樓嘅啫，咁就會喺度嗌啊，就話食西瓜啦，咁大家就會即係蜂擁而至咁樣，咁就好開心咯，大家就咁講到煮飯食咧，咁你煮咗飯食，咁我咪冇得煮咯。如果冇廚房嘅話，咁有幾個 pantry 噶？咁每層有一個 pantry 啦，咁 total 3個係啊。咁都應該夠用噶係嘛？冇話爭咁嘛？暫時都未見過話因為爭 pantry 而出現啲咩問題煮啦，咁都唔爭到一齊食埋，吹下水，因為驚冇位開食啊嘛。個 pantry 我唔知大唔大咁樣。其實就算唔夠位食，大家都好樂意搬自己張凳出嚟，即係大家一邊食一邊傾偈，大家開心噶嘛。其實咁樣嘅係啦。我聽翻啲老鬼講啦，咁話其實即係譬如以前有一啲好 hit 嘅劇集嘅時候，即係今年可能冇啦。即係之前有啲好 hit 嘅劇集嘅時候，大家係好興食完飯，然之後成班就走落去大廳咁一齊睇電視咁樣，好開心。想問下啦，原來因為有人俾個問題指我，就係話會唔會話唔夠洗手間用㗎？因為咁多個宿生咁要去沖涼或者 whatever 咁要好多時間㗎嘛，會唔會唔夠洗手間用嘅情況㗎？我諗呢個比較非常之罕有啦，因為大家嘅作息時間即係都基本上係分佈24小時噶啦。哇，係啦，咁咁都唔即係應該都唔會話逼埋嗰個 rush hour 去沖涼，咁除非可能有陣時夜晚咁我哋無聊啦，話喂不如一齊去出車咯，即係踩單車，可能過大埔啊、大美督啊、馬鞍山嘅地方食宵夜，咁踩完單車翻嚟成身大汗，咁樣咪可能會沖涼格未必夠用咯，咁但係都冇乜所謂嘅，我哋都即係你沖先，咁之後下一個沖，冇乜即係大家都唔會介意呢啲嘢嘅。咁樣嘅頭先講到煮飯咧有個明文規定，好似呢個中大入邊係咪唔俾用明火煮食噶？咁但係佢本身咁係冇唔俾用明火煮食嘅，咁但係問題係佢都冇 provide 到嗰啲即係煤氣啊、石油氣，佢都冇得俾你明火，咯就要自己帶個鐵兜翻嚟煮啊嘛。聽講咧話可能會有啲小偷會出現，你哋宿舍會唔會有？使唔使咧每樣嘢都整個 label 喺度咁樣啊？咁我未見過 label 呢樣嘢喎，因為我見過宿舍有㗎。我哋會驚攞錯而寫名咯，但係我哋就 so far 偷嘢呢樣嘢都少嘅，同埋大家應該話其實大家會可能明攞咯，即係喺你面前話我飲啦咁樣。係咯，冇乜所謂嘅。或者闖入人哋間房，即係闖入人哋間房好正常嘅，其實係咯。原來咁樣嘅，咁不如我哋休息一陣先，咁下一 part 翻嚟就會問下宿舍入邊嘅生活有啲咩玩啊，或者適合啲咩人住咁樣啦。不如休息一陣先啦。
I was showing only forward way too long. I changed a fuse, I thought he'd let it slide, but I was wrong again, I guess it serves me right. I was driving home on Christmas Eve, and I did something that I just cannot believe. No, no, I left you on a very special night. I wanna make it right.係歡迎翻到嚟第二節嘅最緊要識揀，我係節目主持人 Tony。今日介紹嘅呢就唔係學系，係宿舍。介紹嘅呢就係崇基學院嘅明華堂，明華堂嘅莊園，宿總會莊園。say 聲 hi 啦，係 Hello，大家好啊。 Hello，咁呢就頭先講到一啲好基本嘅嘢，就譬如話有幾多洗手間夠唔夠用啊，或者pantry 夠唔夠用啊。咁而家講下宿舍入邊嘅生活啦。咁想問一問啦，男女宿會唔會話淨係男仔好動，女仔就翻房讀書咁樣噶？咁就好明顯就唔會啦。咁就即係我哋本身咧嗰個宿舍咁玩嘅其實都好中性嘅啫。咁即係可能宿舍講翻大廳本身有咩玩啦。咁咧就會有乒乓波，有人打乒乓波啦，有人玩可樂棋啦。咁然之後就咁同埋可能會有人踢毽咯。咁呢啲嘢就咁其實都係男亦都會有參加，女嘅亦都會有參加。有陣時可能啲女仔會好勁添。女仔會好勁添啊！咁我頭先講到踢毽咧，其實我聽講過明華堂啲人咧踢毽好叻噶喎，即係唔係話某幾個叻咯，係好成個宿舍入邊咧，即係好多人中意踢毽噶，係咪啊？我可以咁講啦，即係話我哋會好有個氣氛喺度踢毽咯，即係話可能我哋會可能翻到去宿舍咁樣之後經過大廳，咦見到有班人踢毽喎，咁之後覺得咦有幾過癮，咁行埋去咁劈低個袋喺梳化，連樓都唔上，咁然之後就控埋去咁踢咯，咁未必話個個踢得好叻嘅，但係大家都會好 enjoy。會唔會覺得佢哋好煩喺度有個演後養嚟養去咁樣開始？唔會喎，其實都即係其實即係會慢慢地，佢哋又會唔嫌棄我哋唔識踢嘅，咁又叫埋我哋一齊踢咁樣。係啊，當然進階版本嗰啲咧，可能會真係星期六日約上去大陸去揾個師傅去教佢哋踢毽咯。哇，咁勁啊！即係特登揾師傅㗎。係啊，我頭先有一節講到咧，有時會出車或者係即係有單車踩出去，可能去食飯或者食宵夜咁樣，即係都會有啲咁嘅情況啊。都幾頻密㗎，尤其是當成 break 啊比較即係可能midterm 過咗啊咁嗰啲時間咧，咁大家得閒啲，咁就可能會係夜晚12點1點嗰陣時，突然間話喂，不如我哋出去踩單車咯。其實遠唔遠㗎？即係譬如我哋平時去食宵夜嘅地方就火炭附近啦，咁會唔會話好遠踩成個鐘咁㗎？咁我哋好少會踩單車出火炭食宵夜，通常都踩過去大埔嗰邊咯，或者馬鞍山。係咯。幾遠度啊？如果踩咗大埔，如果人哋嗰啲真係全速踩，我聽講話4個字就可以去一轉，即係4個字可以出到去。慢慢食完飯要消化下嗰隻咧，如果咁要踩9個字到啦。咁但係沿途就即係又冇乜人咁樣，之後就即係成班車咁樣喺度一下咁傾下偈，咁之後好快就到，亦都唔係好覺啲時間過其實。咁想問一問啦，可能咧有啲未入中大嘅聽眾咧就唔知道我哋中大宿舍嘅一啲規則或者點樣啦。咁其實咧每間宿舍都有個咁咧，就喺呢個崇基學院入邊好出名嘅，不如介紹下佢係邊個？咁咧佢嘅叫做伍維文牧師啦。咁咧叫牧師，其實因為佢就係崇基學院嘅校牧啦。咁佢就負責去主持呢個崇基學院逢禮拜五嘅一個 assembly 咯。每個 Sam 都會見佢6次嘅最少。係啦。咁只要上過呢個
嗰個 assembly 嘅人都知道伍惠文牧師係一個非常之風趣嘅人嚟嘅。翻到宿舍咧，會唔會延續佢嗰種本性啊？翻到宿舍啊，咁佢就可能比較佢處理佢嗰定係唔見咗啲咁啊，佢本身佢係一個院牧啦，咁佢都係好多嘢要做啦，咁佢可能比較攰，所以翻到宿舍咧，好快佢都會翻去自己房度休息噶啦。但係譬如話有啲時候譬如我哋中秋晚會啊，或者即係入宿啊，同埋偶然有一啲即係比較重要嘅場合啊，佢都會出嚟即係講下嘢咁樣。即係譬如我記得我哋今年中秋晚會佢都有贊助嘢食俾我哋。哦，原來咁樣，會算唔算話你嘅即係個 hall tutor 咧，同埋呢個伍惠文牧師咧，算唔算話係好嚴噶？咁就唔算啦，即係我哋啱啱個 hall tutor 咧，佢本身自己都係一個明華堂嘅舊嘅宿生啦，咁佢都好了解到我哋有啲嘢，咁我哋都會好尊重佢，即係知道邊啲嘢大家明白，有啲唔做得，有啲嘢係 OK 嘅，咁都好少會有啲咩衝突發生咯。咁仲想問一問啦，每間宿舍都有佢嘅宿生會啦，咁你就係宿生會嘅堂主啦。問下啦，你哋宿生會譬如1月上莊噶係嘛？係啊，到而家就5月 quit 莊嘅，咁你幫佢哋做嗰啲咩活動啊？即係搞啲咩活動？講翻其實一路都未 quit 係啦，我哋未 quit 莊嘅，即係我哋嘅莊期係1年嘅。係啊，係咯，咁啊真係 quit 宿啊，唔好意思啊，係啊，佢係 quit 宿啦。咁啊，so far 到而家，咁我記得上莊冇幾耐，咁搞，咁嗰陣時啱正值個新春啦，咁搞咗個團年飯咯。出席率高嘛？哇，出席率睇下點計啦。咁因為我哋唔係淨係計翻自己住緊嘅宿生噶嘛，咁我哋要計埋嗰啲即係已經 grad 咗好多年嗰啲老鬼咧，都會有人翻嚟咯。係啊，咁就如果即係講翻自己宿舍裏邊都好多人參加嘅。係啊，咁始終即係有一齊嚟食飯，同埋幾個人自己食飯，咁大家會揀一齊食飯，高興啲嘅。我記得嗰次好似都有成60幾個。係啊，有5圍台、4、5圍台啊嘛。好似咁上。係啊，係咯。咁仲有啲乜嘢搞嘅？你除咗春茗啊咁樣。咁呢個春茗之後咧，咁就應該係進入呢個副杯嘅季節咯。哦，虎年係啦，咁就即係每一個項目咁就都要負責去幫人去 book 下場啊 organize 班人去練啊，即係始終有陣時佢哋好樂意去練，咁但係佢哋未必會有咁多時間去做 organization 嗰啲嘢，咁就係我哋幫佢哋。副杯啦，就係CC 即係崇基十宿嘅一個聯宿嘅比賽嚟嘅，咁有波 game 有團體運動啦。咁會唔會有啲人咧，可能運動唔係好叻嘅，冇得玩，咁你哋會唔會唔侵去玩噶？咁當然唔會啦。咁始終呢個係頭先講有波 game 有團體運動，咁可能團體運動裏邊可能會有啲比較係文靜啲嘅，例如話咩打康樂棋啊，或者鋤地啊、層疊啊、Uno 咁嗰啲，咪比較文靜啲嘅都可以參與啦。咁有啲可能佢本身自己嘅運動細胞唔係咁豐富嘅，咁但係佢又好想參加我哋嗰啲嘢，咁我哋都當然唔會將佢拒諸門外啦。同埋我發覺我哋啲宿生都好好，即係譬如話籃球啊呢一啲或者球類嘅活動咧，大家其實就算唔識打咧，但係譬如我哋話call 人練波啊咁樣，其實佢哋都照樣會嚟咯。其實即係我哋作為一間細嘅宿舍，其實喺副杯裏邊都幾難去揾話夠嘅隊員去唔好話識打，可能會即係嚟打咁樣都已經唔好話一定要贏，即係最緊要多啲人參與就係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啦，就係話即係人哋嗰啲大宿啦幾百人，咁但係佢即係出一隊籃球隊咁都係即係5個正選再加啲後備咁樣一樣多嘅啫嘛。咁但係我哋即係百幾個人，咁但係都係要揾咁多，咁其實呢個難度比較高啲咯。係啦。咁想問當然神流更加難。係啦。咁想問一問每間宿舍都有糖水會，你哋宿舍都有嘛？有啊，我哋搞好頻密添，我哋好頻密 keep 住1個禮拜一次。唔想因為有啲莊園廚藝冇咁精湛嘅關係，係啦，搞到下次就下次精湛嗰個佢又欣賞唔到啦。係啦，咁就咪咁好咯。哦，即係除咗有得玩，仲有得食添。冇錯。哦，咁但係譬如有得玩有得食，咁但係有啲宿生咧好早瞓嘅喎，咁可能未必接受到話2點起身，又玩又練嘢，咁未必得嘅喎。咁有冇啲會唔會話個個都好夜瞓咁樣㗎？即係有冇啲早瞓而唔會干擾到佢咁樣㗎？我哋對於副杯嘅練習唔會話偏到好夜咯，即係我哋自己嚟講。即係可能平時玩咧有啲宿舍嘅活動，譬如搞乒乓波比賽咁樣先算啦。咁會唔會話好夜咁樣，然後阻到某啲宿生㗎？
我哋即係通常係搞活動咧，就唔會搞到好夜嘅，因為好夜都明白大家即係又要翻學，咁我都冇理由會即係搞到咁辛苦啊！大家都盡量。咁但係話如果你話私底下自己玩咧，咁啊暫時都好少話會俾人嘈到嘅，即係好似都會好少話有人出嚟投訴話嘈到人嘅。咁始終一間宿舍咁多，即係900幾人，咁總會有啲人係想早瞓啲。咁但係都係咯，大家互相遷就尊重咯。即係嘈嘅唔好咁嘈，咁啊可能早瞓嗰啲有少少忍耐力啦。咁啊，除咗有副杯啦，就可能宿入邊一啲比賽啦，咁有啲咩 plan 緊搞嘅會 plan 緊搞嘅？係啊。咁當然會，即係一定會有啲迎新啦。有錯啲，跟住我記得有唐記大比拼咯，啱入嚟嘅時候，我仲初時完全唔知咩係唐記咯。唐記係咩啊？踢毽。哦，就係嗰個。係啊，我哋其實平日咧，即係自己入喺大廳都會即係搞埋晒啲好傻啊嘅比賽咧，就係接唔到演，可能就會計分啦，跟住之後計分計到某一個分啊，跟住就會俾人懲罰，有啲倒立啊，又或者要自己猜演啊咁樣，即係但係其實係即係大家玩下咁玩嘅啫，其實。咁差唔多到最後啦，想問一問你覺得明華堂比其他宿舍有啲咩好咧？即係可能係細宿會唔會 warm 啲啊？咁當然會啦，就係因為佢即係佢嘅好處就係因為佢細咯，佢可以 warm 咯。即係例如我哋好多嘢都可以係好多人一齊做啦。咁同埋即係咁細間宿舍，擔保你一定識得晒咁多人先咯。真係識得晒噶？我可以識得晒嘅，真係。你譬如你100幾個宿生啦，你可能宿生會就熟啲啊。咁但係如果唔係宿生會嗰啲，大概都坐底識得一半嘅係嘛？只要你肯出嚟玩嘅，就一定會識得到一半咯。係啊，咁你其實唔係好難啫。咁100幾個人識50幾個人，係咯。咁即係例如話生日啦，咁啲人即係話生日嘅時候咧，咁咧就我哋有慣例啦，就會同房幫佢搞個好 mini 嘅生日會嘅。係啦，咁就會可能夠鐘嘅時候，就會將嗰個人就搬咗去3樓嘅，搬咗去。喂，邊個生日啦？喂，落嚟一齊同佢切蛋糕啦，咁樣。咁咧，然之後咧個同房咧就會將佢一早準備定嘅蛋糕咧就擺出嚟。咁然之後咧啲人就差唔多時，咁咧就會陸陸續續咁樣之後就走去，即係可能放低手頭工作，咁都唔會嘥好多時間啫，可能幾個字咁樣啦。咁出嚟一齊。就即係將佢咁樣，就有另一個人咧就會攞個袋咧去收集禮物啦。咁做間房拍門，喂，邊個生日咯？有冇啲嘢想送俾佢咧？咁樣就可能就會攞平時冇都唔緊係啦，冇都唔緊要嘅。驚啲禮物好危險喎。唔會嘅，通常都係自己平時嗰啲儲糧咯，即係個杯麵掉個袋度啊。幾好咁樣之後就會咁嗰晚咧就成袋咁杯麵就攞翻去。哇，唔錯喎。係啊，我鼓勵我宿舍搞下先。同埋其實有啲時候唔係話即係。又唔係話真係話慶祝，即係可能出嚟大家吹下水，然之後影相咁樣。同埋我哋其實宿舍好開心，就係話唔會淨係我哋宿生會好似自己一頭熱咁去搞活動咯。即係譬如講翻啲生日呢啲嘢，或者譬如話頭先講話大家互相 share 啲嘢嚟食啊，或者買生果或者買零食翻嚟大家 share 食，其實都係一啲宿生佢哋好自發嘅行為嚟。係啊，即係唔係話宿生會一圍內玩咁。係啊，即係其實好多時都係我哋宿生會搞啲嘢，佢哋都係有啲反應俾我哋咯。可能有時我哋會搞啲活動，咁之後可能再令到佢哋 initiate，即係佢哋覺得呢間宿舍係值得去俾為佢哋去付出，去覺得佢整啲嘢出嚟係有人睬嘅，即係咁辛苦托個西瓜翻嚟冇人睬你嘅，咁你都唔會托啦，係咪先？我初頭都仲未係好。同好出嚟玩咁樣嘅，咁但係大家即係都會識到好多人咯，都已經。即係最緊要自己肯識人。係啦，即係只要你出嚟肯玩嘅話，一定會好開心同埋識到好多人。咁今日好多謝明華堂